頭前嘅你一聽到印度嘅貧民窟，會對呢個地方有啲乜嘢嘅感覺呢？可能平時聽印度嘅負面資訊比較多，今集就等我親身去印度了解一下當地人嘅生活究竟係點樣先。而家會先準備去貧民窟啦，跟住頭先呢，坐喺架車度嘅時候，咁我喺度錄下街邊啲環境啦，跟住之後一停車就有個小朋友，就個司機都好醒目，即刻閂翻我個窗，然後個小朋友就行埋嚟，就問我攞錢咁樣啦，跟住隨後呢，都有其他即係一啲傷殘人士走埋嚟，控到個窗好埋咁樣。你見到呢啲畫面都覺得有啲心酸，因為嗰陣時喺埃及都見到好多呢啲畫面，唔識點樣形容嗰種感覺啊！要緊緊地跟隨住佢先可以行到馬路。Blessings, right? Okay. You look pretty. 我唔知我變到咩樣而家，我冇打算都咁樣，唔知你話係 blessings 喎，但係其實我冇宗教信仰嘅。再翻去行先。我哋而家已經第一站嚟咗呢個全印度最大嘅貧民窟。但係比我想象中，我又聞唔到啲咩臭味喎。咁真係比較雜亂嘅，即係不論交通或者係個道路上面都係比較雜亂。The whole world is Pakistan, Karachi. Second is Mexico City. Third is India, Mumbai, Dharavi. Can you give me a definition about Islam? What do you think? What is Islam? So my definition about Islam: we are not poor, we make lots of money. Every year Dharavi makes 1 billion USD. We have school, hospital, each and every stuff inside the whole slum. Yes, it's densely populated place where lots of people are living in a small congested area with happy faces. 孟買嘅貧民窟係全印度最大，當地嘅本地人大約18歲已經要開始出嚟做嘢。貧民窟入邊有唔同嘅工場，主要處理一啲可再造嘅物料，然後再生產其他產品。喺孟買入面，普遍出面嘅工作平均1星期會放1日假，但係喺貧民窟工作嘅印度人，佢哋1年365日都要做嘢，而且每一日仲要做最少10個鐘頭。即係兩個勁兇狠咯，呢兩隻嘢嚇死我啦！頭先就講啦，佢哋呢度所有咧喺呢個工廠做嘅本地人，喺呢個貧民窟做嘢嘅本地人咧，都冇可能嚟嘅。禮拜一、禮拜日都要做嘅。咁每個月咧就係有200蚊美金啦。跟住佢個僱主咧都會包埋1日3餐俾佢哋，就係頭先喺嗰個位嗰度食嘅。咁呢個導遊咧，佢就同我講啊，其實咧slum咧唔代表佢哋係好窮㗎，佢哋都1年都個 productivity 好大，咁但係只不過可能出邊無非出邊嘅地方實在太貴啦，咁佢就變咗要喺呢個 slum area 度住啦，咁好遺憾我冇得入去睇佢哋即係貧民窟嗰啲屋入面係咩環境，但我就裝到嘅，即係好黑暗，咁啊即係好細，可能我哋平時一間房都冇咁樣啦，即係可能得個空間係幾間咁樣，已經好黑暗咁，好黑咁樣咯入邊咁樣。呢一間係貧民窟入邊其中一間嘅學校，而佢哋每一個月都要俾學費40蚊美金，即係大概300零蚊港紙左右。
而導遊同我講呢度好多嘅家庭都係會有8至14個小朋友。係啊，你冇聽錯，係真係8至14個。而對比翻佢哋嘅人工，我相信唔係每一個家庭都可以應付得到學費。正如導遊所講，喺貧民窟生活嘅本地人唔代表佢哋好窮，可能佢哋都有各樣唔同嘅原因，想繼續喺呢一個生活圈子入面。縱使佢哋每一日都要好長時間咁樣工作，甚至乎連一日休息嘅時間都冇。雖然唔知道佢哋係咪已經習慣咗呢一個嘅生活模式，會唔會有埋怨嘅一刻，但係我見到呢度嘅人都好努力咁樣緊守住佢哋嘅工作崗位。咁而家咧，我咧就準備試下呢個印度嘅奶茶啦，叫 Chai Tea。咁佢呢度咧係一間好 local 嘅餐廳嚟嘅。咁大概一杯咧都唔使$1嘅，佢話係大概80 cents 咁上下嘅美金啦。我而家試下先，有啲淆底，因為通常我之前有試過，但係就係啲酒店 order 嘅。咁嗰間咁好嘅餐廳自己我都係第一次嘅啫。So too sweet actually. It's quite sweet. 係好甜咯，但係好香奶茶味嘅，真係係港式奶茶嘅超甜版咯，可以幻想係。哇！Do the local people still add some sugar? Still? Wow！ 咁佢就話佢哋 local 人咧，有時係仲要加糖落去飲嘅添。呢個咧就係佢哋用嚟整奶嘅。整完啲奶之後咧，佢哋咧就會擺落去佢哋頭先嗰間 Chai Tea 嗰度 mix 埋。呢間餐廳就係好正宗嘅 Chai Tea 啦。頭先咧就問佢啦，呢一度咧平均女性結婚年齡係幾多？就話以前咧大部分咧都係14歲左右就結婚，咁而家呢個年代咧佢就已經老咗㗎啦，就係21歲，大概平均年齡係21歲啦。咁而男性咧就最少要23歲先可以結婚。不過我覺得對我哋嚟講，對香港人嚟講咧，可能都仲係一個好後生嘅年齡，但係佢哋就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啦，同埋佢哋多數都會係同一個大過自己嘅男人結婚嘅。佢話同細過自己係唔常見嘅。喺我身後邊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度孟買呢一度一個好大嘅洗衣場嚟嘅。咁佢哋咧，佢話全部喺呢度做嘅人咧都係男人啦，而且佢係會咧大部分都係用hand wash 用手去洗衫嘅。咁前面呢一度咧，佢就話咧，一啲白色嘅衫咧，佢哋可以係會令到佢就唔知用啲咩方法去令到佢更加漂白啦，可以。咁大部分嘅衫咧都係嚟自酒店啊、醫院啊呢啲地方。Can you tell me what's the name of this station? Chhatrapati Shivaji Maharaj Terminus. It's really hard to remember. We do have the short name also. Yeah, short name. Yeah. CSMT or VT station. CSMB is the short name. T for toy. Oh, CSMD. CSMD is the short term. 就有個男人想學我 IG， 跟住咧我同事點好啦，即係總之咧就幫我拒絕咗佢，好尷尬。好啦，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買飛啦。呢一個咧就係孟買一個好繁忙嘅一個車站啦。即係其實頭先個名即係超長，我都聽完呢度唔會記得點樣讀㗎啦。咁然後咧，佢話基本上你嚟到孟買咧，呢一度咧你係去邊度你都一定要會嚟到呢個 station 度搭車嘅。基本上呢度咧係即係呢個 station 係佢哋一個好重要嘅交通方法之一啦。我哋而家去買飛啦。而家我哋就準備上火車啦。咁樣咧，佢買來回飛啦，搭2個站，咁就唔使$1美金，2個人都講緊來回喎，即係平到我都唔識形容。
其實我第一次喺印度度搭 train， 緊張。我呢一個嘅車廂咧，就係係放女士嘅啫。咁佢話如果即係男女佢哋會分開車廂嘅，咁我哋係同 family 一齊嚟，即係有老公啊，有阿爸嘅話咧，咁佢哋就唔可以入去呢個女士嘅車廂，就要入翻去男士嘅車廂。如果你係一個人嘅話咧，咁你就可以選擇呢個女士嘅車廂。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印度嘅火車有咩特別呢？印度火車嘅門長期都係開門嘅狀態，注意佢哋嘅火車唔係冇門㗎，只係唔閂門啫。所以呢度火車嘅意外率都係好高。上個星期呢度先有人喺繁忙時間跌咗出去路軌，所以呢，我一路企出去嘅時候，導遊都會不停叫我小心啲，唔好跌咗出去。唔單止遊客會做呢啲嘢，呢度嘅本地人都係好中意一路聽住歌，一路企出去睇風景。短短出咗嚟3-4個鐘啦，即係又不論男女咧都會好興問你佢哋同你影相啊，或者問你攞 Instagram 咁樣嘅。即係頭先啱啱有個好細個嘅女仔都係衝埋，即係想問我叫咩名啊，想問我攞 Instagram， 但係我導遊就阻止咗啦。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不論男女都好，都唔可以相信即係啲人即係問你攞呢啲咁 privacy 嘅嘢咁樣。咁係咯，都唔知啊。對我嚟講，可能 Instagram 我都係一啲相啊，又唔係話真係好多好私人嘅嘢喺入面。不過佢哋就極力阻止呢件事咯。我覺得咧，佢哋即係我感覺上有覺得佢哋純粹係好奇，見到即係啲生面孔咁樣好好奇，好似好純真咁樣問你個 IG， 當問你影相，我又覺得幾得意嘅其實。我諗住嚟呢度影呢個 Indian Gate 啦，點知啲人咧係攞部相機影住我咯。OK， 即係我太奇怪啦，可能得我一個呢啲面孔。咁啊後邊呢一個咧就係 Indian Gate， 不過好可惜佢係整緊嘅，搭晒棚咁。圍都係人啦，佢係咁拗你，叫佢俾佢影相啦，但係教你買 pose 仲要。前呢一個呢，就係出現得仲比 Indian Gate 更早期嘅酒店，係全城最貴嘅酒店嚟嘅。咁佢外表其實都真係幾靚，4000蚊，差唔多4000蚊港紙一晚，係500幾蚊美金一晚咯。印度嘅蔗汁。如果唔怕嘅話，其實都可以試下嘅。加佢側邊都有好多烏蠅嬲住，不過當睇唔到。喺我身後邊呢一度咧，就係咧孟買入邊一個佢哋聲稱係好 romantic 嘅一個海北長廊啊！咁佢話咧有啲couple 啊會走過嚟睇日落啦，咁亦都係佢哋一個空閒嘅時候、放假嘅時候會過嚟放鬆心情嘅一個地方啦。呢條海北長廊咧其實都係好長嘅，咁就算咧而家其實只係喺呢度嘅時間3點幾咧，但係咧都好多人都見到，即係應該 suppose 係咪 office hour 嚟嘅？我估應該都係嘅，但係都好多人都見到。呢一度咧，點解會係一個咁浪漫嘅地方咧？就係風雨不改，佢哋係會即係 even 係落雨咧，佢哋都唔會驚整濕啊，會仍然係繼續坐喺度睇啲海浪咯。咁頭先咧，啱咧個 tour guide 就同我講，喺呢個孟買旅行嘅遊客咧，通常咧
都係會報 local tour 嘅。佢話因為咧，因為有地方喺 Google 度揾咧，就淨係揾到啲好 famous 嘅地方，就未必揾到啲窿窿罅罅。咁樣咧，所以咧，如果 local tour 咧，就係會帶你去可以捐窿捐罅咁樣啦。呢個就係佢嘅版本。咁話唔知可以參考下嘅。咁我都相信，如果報 local tour 其實係真係會比較方便啲，即係安全啲咯。因為始終即係譬如頭先貧民窟嗰度咁樣一個人去，你又有啲地方，因為其實好多地方佢都唔俾拍攝啊。咁你可能又唔知喎，咁拍咗又可能佢哋又唔中意咁，即係都有呢啲問題喺度。因為其實好多位，尤其是喺slum 即係貧民窟嗰度咧，我係好想影多啲嘅，但係即係奈何有啲位話私人地方，同埋佢哋啲 local 又真係唔係好中意咁樣，咁所以都冇得拍。即係拍到佢哋日常做嘅工作要做啲乜嘢啦，同埋即係冇假期呢樣嘢，我都覺得都算幾幸福。我哋都即係有時嫌自己啲假期少，但係其實人哋一年365日都係要返工，仲要一日都返足10個鐘喎，跟住冇休息之餘，錢可能對於嚟講呢度係會夠嘅，去咗千零蚊一個月嘅話。不過我都聽講喺孟買生活其實都唔算好平，同埋啲樓如果你市區嘅樓都唔平啦，好似要300幾萬港紙，之前有聽過咁。所以係咯，即係可能有啲即係尤其貧民窟入邊有啲屋連即係廁所都冇咁樣，都睇到佢哋連即係刷牙啊、即係抹身啊嗰啲，我都見洗頭咯，見到佢哋啲人喺出邊喺條巷嗰度洗頭刷牙咁樣咯。所以我都覺得令我幾深刻印象嘅呢個貧民窟，幾特別呢個體驗。好啦，我都覺得好眼瞓，好攰啦。下個國家再見，拜拜。